我是 DJ 人物專訪，嘉賓 Vivian 周慧敏。好啦，咁啊坐喺我身邊呢，就係呢位朋友仔，叫朋友仔，因為最初見佢嘅時候，佢真係只有個朋友仔嘅啫吓。咁啊呢個女仔由最初帶入我哋嘅港台大門啦，咁啊見到佢有一個呢樣嘢都唔識嘅，但係呢就好有 talent 同埋呢好吸引大家嘅注意力，因為佢好有嗰種聲味啊，即係由嗰陣時開始都已經係啦。慢慢呢，由一個小妹妹喺我眼中嘅小妹妹進入咗我哋嘅電台啦，做不同嘅節目啦，跟住可能又喺呢度碰下釘啊，嗰度又慢慢又唔知點樣啊。做下呢樣做下嗰樣，跟住慢慢成為一個好有魅力嘅 DJ， 跟住再由 DJ 一跳板咧去咗做電影，再唱歌，跟住成為大家眼中嘅大家今日認識嘅 Vivian 周慧敏，多謝晒 Michael。我想講個秘密啊，其實我同你表白過嘅，因為我讀書嘅時候咧，咁我聽到你把聲，你嗰陣時做啲好浪漫、好溫柔嘅聲音嘅節目嘅，係咩？係啦，你未係好做啲好搞笑啊玩嘅節目嘅，咁個聲音咧就係好溫柔、有磁性嘅。咁我就好中意聽你把聲，跟住我就嗰個咪鄭子誠嚟㗎？唔係，我肯定係你。佢應該未出道會唔會啊？佢未出道，佢未㗎佢。咁我就覺得咧，所有男人最好聽嘅把聲就係你。我千祈唔好咁講，真係喺我嘅角度，唔關我事啊，倪震。嚇，咁我就好想入電台嘅時候咧，我要親眼要見到你啦。睇個樣，跟住失望啦嚇。唔係啊，其實咧，我喺呢度講過嘅，就係嗰陣時候 Vivian 咧係大家帶住一種好期望嘅眼神嘅。我講過㗎啦，嗬，你記唔記得？即係有一日係啊，因為阿倪炳郎咧就同我哋啲 producer 講，我哋5個 producer 嘅，阿蛋啦、我啦、即係幾個啦、launch 啦嗰啲咁樣啦嚇。咁佢就同我哋講：喂，我今日咧開完會，大家唔好走住，我介紹一個好靚嘅，我喺歌唱比賽認識嘅女仔。我想即係將佢帶入嚟，等大家咧即係栽培佢咁樣。跟住大家咧就抱咗個睇靚女嘅心情。咁果然咧就當Vivian 當年嘅 Vivian 咧，即係雖然嗰陣時佢仲係嗰個頭髮咧比較硬嘅，即係你記得嚇，即係爆炸頭，簡直係爆炸咗，完全冇令到嗰個樣咧係令到我哋失望嘅，即係大家哇係會真係好清純喎。嗱，除咗靚之外係好清純嘅，即係好有嗰種少女味嘅，就係唱呢一個拍完方為係咪嗰隻歌係咪嗰隻歌叫咩名？一路彈琴一路自己唱嗰隻咧叫咩名嗰隻？嗰隻係最愛嚟嘅，最愛嚟嘅。咁但係我參加歌唱即係我哋個業餘 DJ 大賽咧，咁有一 part 就係表演自己嘅自選項目噶嘛。咁我係唱阿慧嫻嘅歌㗎。哦，OK，係啊，即係總之咧，冇唱日文歌。由嗰日開始咧，就大家就好認識。哦，原來呢個新人叫做 Vivian， 我哋仲改個花名叫肥肥人 Vivian 周慧敏添咁樣。肥肥人係阿蛋改嘅。係咩？係。哦。佢自己話咗啦，係佢改嘅。哦，我又唔記得咯。係。好啦，咁啊，今日咧嗱，我是 DJ 咧，我哋最近電台咧，即係如火如荼啊舉辦緊。但係呢一樣嘢，首先我喺呢度咧代表一個叫正在做緊啦，咪 Vivian 曾經做過啦，都想俾一啲嘅想法、感受、意見等等啦，俾大家去參考下。你適唔適合做 DJ 呢？點樣先可以做到個叻嘅 DJ？ 做咗 DJ 有啲乜嘢開心或者唔開心嘅地方呢？今日你要聽呢個訪問，你就會知道啦。嗱，我先講我自己。好。咁我係從來冇諗過我係可以做 DJ 嘅。我都係。你把聲咁好聽？唔係啊，我係好怕醜嘅，第一，同埋咧，我係好驚青嗰啲人嚟㗎。係咩？係啊，我爆個秘密俾你聽啊！嗰陣時咧有個我係浸會㗎嘛，咁我有個同學咧，我唔好講名啦。佢嗰陣時喺商台咧，唔係蛋喎嚇，唔係蛋。係。咁咧，佢喺商台有個節目嘅。有一日咧，佢忽然間打俾我，喂，梁繼昌，今日咧唔係好夠電話啊，你打入嚟點唱啊？我打電話要講啲咩？做觀眾啊？做妹啦。做妹 OK。唔夠人打嚟啊！你聽眾。係啊，就咁你求其噏個名啊，點唱俾阿蝦啊、阿明啊咁得㗎啦，咁樣。嗯。哇！但係咧，等啦，我一陣打俾你，我心跳到咧，好似就係死咁樣。我諗啊，哇！原來做電台，我就咁講幾句點唱啫，我都咁驚。於是後來有一次咧，我又問一個師姐啦，叫譚偉華。我諗你咁後生，你未聽過。譚偉華就商台一個 DJ， 佢叫做咖啡茶譚偉華，佢係我師姐嚟㗎。係又係傳理系嗰啲。我有一次問阿師姐啊，做電台咧係咪好難㗎？佢話唔係啊，點解咁講？我話咧，你喺度講嘢咧，收音機啲人就聽到㗎咯。你講錯或者諗唔到講乜嘢，咁咪好大件事咯咁樣。所以我覺得我自己咧，我從來唔覺得自己可以做到 DJ。咁你就實在真係太勁啦！因為你以前做節目嘅時候咧，我係簡直覺得你係
同啲聽眾談緊戀愛嘅聲音啊！你明唔明？點解你可以變身變成咁嘅？係其實好多大部分咧，真係要多謝香港電台啦，有呢個機會啦，即係唔係專登擦鞋，但係真係能夠有一個空間、有個地方、有個渠道咧，係叫做一個叫咩在職訓練咯。即係每一日你要做呢一樣嘢，你就要做好佢噶啦，係咪先？同埋咧，人哋聽收音機即刻就知道你做得好唔好噶嘛，做得唔好咧。我自己覺得啦，係交代唔到俾自己咯，所以我係會經常嗰陣時咧係錄咗我包括同阿 Jo 做3個節目，我哋3都係㗎。你知唔知我係翻屋企由頭聽一次㗎？梗係啦，你係監製啊嘛。即係咁，即係又唔關事啊。但係我覺得我希望從個聽眾角度去感受下，到底我今日嘅節目有冇做唔做一個氣氛出嚟咧？或者我哋嘅笑話好唔好笑咧？即係我想咁咯，即係我自己嗱。你講得好好嘅，一定要聽翻自己嘅，即係無論係做電台節目啦，無論係我哋係錄歌啦，你如果你唔常聽翻自己咧，你係唔會進步嘅。係啊，係，因為你以為好好，原來唔係幾好喎，係或者調翻轉，你以為麻麻地，唔係喎，都幾好笑喎，咁樣有時會有啲咁樣嘅意外驚喜㗎。我就比較奇怪，我根本係覺得自己係唔適合講嘢嘅人嘅，因為我完全唔流利啦。我覺得自己把聲唔好聽啦，咁我就接到而家我覺得我中意而家把聲嘅，即係年紀大咗咧，咁我覺得我把聲係覺得我接受嘅，咁我唔係好中意我細個時候嗰把聲嘅，咁我覺得係好尖啊，好高音啊，咁但係我真係而家個 base 輕輕多咗，係啦，多咗好多嘅，多咗啲 base。咁同埋咧，我後來做得電視主持人多啊，原來對train 我講嘢嘅流利嘅程度咧係有幫助嘅。係啊，係啊。咁我最初咧係覺得點解倪炳良會打俾我，佢哋會覺得我係適合可以去做電台。咁佢唔係叫我嚟做嘅，佢係叫我。你有冇興趣參加個業餘 DJ 大賽先嘅？咁我就嗰陣時覺得咁不如都試下啦，真係膽大，根本冇諗過自己得嘅嘢都應承去試喎。咁就試咗啦。咁就我記得係有考我嘅，譬如夾歌啦，咁自己準備定，咁即係以前好着重呢樣嘢噶嘛，啱唔啱 timing？即係你及時間，你就要收聲，咁隻歌就唱啦。咁嗰陣時就係好注重呢啲啦，同埋有啲才藝表演嘅嚇。點解需要才藝表演咧？我想問翻你。嗱，呢一個咧，本來喺呢個訪問裏邊，我其實都會問下 Vivian 嘅。不過而家你問我咧，我就答咗你先。做 DJ 係咪真係淨係做電台咧咁樣？因為同埋淨係做到 DJ 係咪代表你都仲有其他嘅 talent 咧？係嘅，有時我覺得點解咧？因為你做 DJ 咧，你唔係就咁講嘢嘅。我記得有幾年咧，我都有份去 recruit 一啲新 DJ 啦。咁我就有啲新 DJ 嚟到，我話點解你想做 DJ 啊？佢話我中意講嘢咯。咁我話咁你中意講嘢，人哋中唔中意聽啊？咁我又冇諗喎。嗱，咁你要諗啦。你中意講嘢，代唔代表人哋中意聽咧？咁樣，但係做 DJ 係咪真係淨係講嘢咧？唔係嘅。第一，我哋講嘢嘅時候，其實個腦喺度轉緊啦，諗緊啦。第二，當你講嘢，你嘅 substance 係咩？你講乜嘢咧？你講嘅嘢點解好聽過人哋講嗰啲嘢咧？你識幾多嘢咧？咁樣，同埋做 DJ，同埋我都會覺得係一種幕前嘅感覺嘅。雖然同你哋做電影歌唱係有啲唔同，我哋係唔見樣嘅嚇，即係撇除而家網上呢啲電台啦嚇，我哋正式嘅電台係就咁聽聲嘅啫。但係其實從另一個角度睇，我哋都係表演緊我哋自己個性格啦、聲音啦、聲演啦、感情啦，尤其是做劇嘅時候。所以我覺得係做 DJ 等於一個 multi training 嘅，即係好多方面都 train 緊你，train 緊你急才啦，train 緊你自己係做 research 啦，train 緊你甚至寫稿啦。因為你一路講緊，其實個腦裏邊喺度撻緊寫緊稿噶嘛，係好多嘢㗎，聲音運用啦，等等等，唔知你同唔同意？係，我就好同意啦，因為我好多都係喺電台發掘我嘅即係潛能出嚟嘅。咁我嗱嗰陣時我哋訓練嘅時候咧，咁真係一腳踢噶嘛。係啊，我記得有台唔係㗎，即係我做歌手嘅時候咧，去到有台佢講嘢㗎啫嘛，佢哋係啊，佢哋剪帶又唔需要自己，係有人係有助手幫手㗎嘛。嗰陣時你學埋剪帶㗎，有冇學㗎？學晒㗎。我哋 on panel 啦，剪帶啦，剪得好好玩㗎。你以前係咪剪喺度做？真係剪帶嗰啲剪帶？係啊，真係剪帶。而家唔係㗎啦嘛，而家電子㗎啦嘛。唔係，我真係剪帶嘅，成條帶咁剪啊，膠紙黏嗰啲啊嘛。嗰啲 open fit 啊
open reel 嗰啲啦，嚇咁跟住剪完之後攞個新一班嗰啲唔知咩嚟㗎啦，好得意啊！我可以剪到你講嘅嘢係唔同晒㗎。係啊。咁就我哋仲會攞嗰陣時好重嗰個係咪叫 UHA 機？係啊。好重嘅。咁我記得即係 UHA 機咧，就係一個拎出去做街訪嘅，係好重嘅，係啦，有兩餅細帶入邊嘅。係，我其實乜都做過，我連接電話都做過。咁阿 Wendy 嗰陣時就 train 我㗎啦。咁我試過有一次咧，好驚，因為你接電話啦，咁啲人你會問大概啲人會問啲咩啊，講啲咩啊，要知道啲乜嘢。咁但係佢可以呃你嘅，會係啊。咁我就係遇到一個咧，咁同佢傾嘅時候咧就好地地嘅。咁但係到 live 嘅時候咧，佢就講咗啲唔應該講嘅嘢。咁嗰陣時我就衰咗啦。跟住然之後主持人就好用一個好多問號同埋係好無奈嘅眼神望住我。咁我就好委屈。唔委屈，但係我覺得。我中計添嚇，咁我以後要更加小心，因為其實我呢個角色係好緊要嘅。我除咗係去揾到邊啲係適合嘅人，可以駁通佢呢一條天地線入去傾偈之外，我都要保護主持人同埋保護個受訪者噶嘛。咁呢個係我嘅責任噶。咁所以更加要醒目咯，即係要問佢多啲嘢，咁試探多啲先知道佢係正常啊，唔正常啊，佢嘅來意係點啊，佢係真係有心傾偈，定係佢有第二啲目的咧？咁即係呢啲係教識我呢一張白紙嘅人咯。Vivian 你好特別喎！我而家先再諗翻啊，其實咧你唔係淨係一個明星喎，其實你係可以話即係由個最基層接電話剪帶開始出係咪？嗱，其實咧我同意啊。其實咧，如果能夠大家係有呢個咁嘅階層，如果又唔介意啊，首先我唔知，可能有啲人。我唔知啊，有啲可能一嚟就我要做明星，或者我要做 DJ， 我要做廣播嘅幕前嘅，我唔係走嚟剪帶嘅，我唔係走嚟聽電話嘅，即係可能唔知有冇人係咁樣諗啦。但係如果你能夠由呢一個基層開始做起咧，你就明白每一個崗位嘅難處，或者你會知道點樣可以更加好做到個節目啦。係啊，咁所以我會好體諒出邊即係幫忙嘅 PA 哥哥姐姐啦。係啦，我會好體諒啦。咁同埋我覺得自己能夠做就自己一手一腳做，因為係好 enjoy 嘅嚇。咁我以前係冇諗過自己係識寫稿寫古仔嘅。你有寫過咩？係啊，因為我同 Jennifer 兩個咧有個節目叫兩小無賴。哦，記得。咁我哋係扮聲嘅。咁嗰陣時咧就係每人輪住樓。即係你寫一集，我寫一集。咁我從阿 Jennifer，即係最近我哋成日都有溝通啊嘛。佢話你寫得幾好㗎喎，我話係咩？我寫到你滿意嘅咩？佢話係㗎。咁跟住我哋就會扮聲咯，即係扮聲去聲演兩個角色嘅。咁就每個禮拜都做啦。咁然之後我哋又走入去學生群。咁有個節目咧就叫做卜卜齋叱咤榜。咁就係咧每個星期咧就會訪問一間學校。咁我就將短半小時嘅即係最多嘅內容塞喺個半小時裏邊，就每一次就係大家剪一集咁樣咯。咁然之後咧，阿 Chris 個趣致新領域咧，咁我又係出去做訪問，記得晒嗰啲好多嘢。咁咧就每個星期咧要我諗一個好特別嘅行業，我自己揾。咁然之後咧就聯絡嗰啲人，就即係邀請佢可唔可以接受我嘅訪問咁樣咯，係啦。咁仲有阿 Miu 嗰個日本節目咧。咁佢哋有一個環節叫做青春 17啊，我唔記得啦。咁我又要介紹一啲 single 咁樣，所以我其實乜嘢範疇都試過。咁所以咧我有冇諗過自己可以演廣播劇咧？好似係你叫我先㗎。我唔記得。係咪啊？我唔記得。你好多劇都係你監製嘅劇，咁就係。係啦，咁啊 Blanche 有監製，咁係你兩個係發覺我係聲演演劇嘅。咁然之後咧，我係逼出嚟識寫故事，即係從未試過，係啦。咁 even 我哋節目嘅即係嗰啲 jingle 啦、識 tune 啦，都係我哋自己做噶嘛。咁係真係全能噶喎。你覺唔覺得？我想問下周慧敏，你覺唔覺得做電台有一樣嘢，我自己覺得最神奇、最吸引嘅就係你就係成件事、成個產品嘅創作人，由諗個古仔、諗個 idea、諗個節目，然之後寫稿、揾音樂、揾主題曲，然之後錄完音之後混音，包括剪埋帶同埋出街，每一句説話都係你諗嘅。
譬如舉例，當然每一個 media 有佢嘅優點啦，但係我就覺得啊，電影可能個燈咧佢打得唔靚，我咪唔靚咯；個稿寫得唔好，我咪唔好咯；或者個導演 take shot take 得唔好，我咪唔好咯。但係電台係你一手可以掌控晒成件事嘅好或者唔好，呢個咪得。係啦，咁所以就有機動性啦。係，即係你冇有時當然有啲嘢係分配出去做嘅。到我同阿 Chris 合作嘅時候咧，係咪二人世界？咁個係啦，二人世界咁就係張小嫻小姐，佢就係飛紙仔嚟俾我哋嘅，係唔會早到㗎。我想話嗰個稿係差唔多咧，我哋幾乎成日嗰啲短劇要 live 做㗎。你明唔明啊？我梗係知啦，真係滴晒汗啊！我哋好多名編劇都係咁啊，阿陳永嘉都係咁嘅。咁即係冇得係話讀熟晒啊！咁仲要我哋要兼顧有效果聲嘅喎，我哋要即場做效果聲、開門聲啊，可能要扮埋一人飾演幾個角色，係咪好玩呢？都幾好玩啊！嗱，呢個咧喺我哋角度覺得好玩，但係咧可能啲人聽住哇咁樣好辛苦咯，唔辛苦喎？點解啊？因為我哋中意做 DJ 啦，你中意做 DJ，你就會覺得呢個唔係一個辛苦，而係一個挑戰或者一個好玩咯。係啦，係咯，係好玩嘅。咁我自己做 DJ 嘅年代咧，我就最享受做廣播劇嘅。因為我覺得咧，演一個角色嘅時候咧，自己就會變身㗎啦。好似比平時流利啲添。係我覺得我做節目咧就唔流利啦。咁同埋我覺得我反應唔快。咁但係千祈唔好抹殺自己嘅可能性。可能你反應冇咁快嘅話，咁你可以係 full script 你自己準備定嘅。即係我覺得我唔信好多都係天才，即係真係現場有咁勁嘅反應，其實係待定嘅。即係我哋譬如而家我哋可能成日去做嘉賓，咁有時可能真係做嘉賓嗰個度埋個稿㗎。係啊，咁所以你要有一個準備咯，即係可能有一啲嘢你係會想講嘅，你可以引導對方去問到你需要嗰個 topic，咁你咪變咗好似自己係自然反應，或者係咁急都反應到，其實係有準備嘅，甚至乎你可以係 full script， 即係咩叫 full script？ 你可以解釋下。full script 咧就係有時如果我哋真係好驚自己會講話唔知講咗咩咧，就會寫咗成份稿出嚟。不過如果我自己嘅做法咧，就我會寫 point script 咯，即係 point 咯，就唔係真係每一隻字都寫出嚟咯。你有信心啊嘛，同埋你有經驗，你有好有呢個 talent。我成日覺得如果你揸住有一份 full script 咧，我自己驚自己會流於好似讀稿咁樣啊，即係唔夠自然啊，我自己感覺。所以又要扮到好似唔係讀緊 script 咁啦，你又要扮到係好自然，咁所以都係需要係聲演啦。咁因為我以前第一個節目咧係自己孭飛嘅節目咧，就係一個 live 嘅節目，就係輕談淺唱不夜天。嗰個你第一個節目啊？係啊，自己一個人做嘅，咁就係深夜嘅2點至6點嘅。咁我就真係唔敢寫一啲 points， 係啦，我真係 full script。4個鐘㗎喎。係啊，我係寫晒。我記得嗰時咧，我係孭住一個因為我帶啲碟翻屋企，跟住我要夾晒 timing， 我做咗個練習。咁4個鐘你夾晒 timing 啊？夾晒，係你真係唔好笑我。我覺得如果你覺得我唔係笑你啊，我係覺得你真係好可愛嘅，即係你嗰種嘅毅力咧，真係4個鐘做幾多晚啊？一個禮拜係咪1晚？但係都唔簡單咯，因為你真係講緊可能係我唔記得咗啦，30-40隻歌㗎喎，或者2晚，係啊，42隻歌啊，係啊，你要夾晒，係啊，講緊係可能4個鐘頭節目，你可能用12個鐘頭去準備都唔頂㗎，因為你要寫稿啦，你要夾啦，你絕對係夾唔到又再夾第二次啦，咁可能你係用緊3-4倍時間去做。我覺得一定要咁樣開始咯，呢個係唔可以懶嘅。要經歷呢一個即係步驟咧，特別係放我自己嚟講，我信心唔夠。咁我覺得我職場嘅反應唔夠。咁同埋我想自己唔好失禮電台啊。咁我寧願做多啲功課，我自己練得自然啲。咁出到嚟個效果，我就覺得起碼我安心啦咁樣。咁但係都梗係有炒粉啦，即係我哋最驚嗰啲 dead air， 我梗係試過啦嚇。但係我嗰次係因為肚痛啦，咁就我真係肚痛。咁我已經係播粵曲啦，係啊，我一路喺個廁所，咁其實有個室，嗱咁樣呢個咧播住聲㗎嘛，我哋大堂聽住㗎嘛，可以聽住嘅，係啦。咁你講下先。咁
我係真係播緊粵曲，因為粵曲咧通常有成30-40分鐘，應該足夠你解決任何嘅大小事項啦。我唔會咁衰嘅，唔會去到30-40分鐘嘅。咁我諗可能耐啲啦，10分鐘啦。咁我即係都係播啲我熟嘅粵曲嘅折子戲一段咁嘅啫。咁就 dead 咗幾秒咯。點知趕唔切嚇？跌咗幾秒咯，咁啊跟住又有啲夸嗰啲聲啦。你唔夠我差啊！我直情瞓着咗。你瞓着咗？我係做到5點幾啦，清晨6點交更啊嘛。即係個人開始鬆懈啊！我唔係專登瞓嘅，其實，但係你知道人有時攰咧，係你瞓咗都唔知噶嘛，你係會無端端突然間咁就瞓着咗噶嘛。咁點啊？有人打電話嚟啦？唔係啊，跟住咧接間嗰個咧叫做魏家晴。佢話佢坐的士咧，個的士哥哥照揸喎，聽到咔啦，的士哥哥繼續若無其事喺度揸車。佢好擔心你。呢個收聽習慣啊，就算咔聲佢都繼續聽香港電台嘅。咁跟住佢一落車跑入嚟咯，即刻擁醒我，喂，你做乜嘢你咁樣？咁我成個黑到跳氣咯。仲要嗰陣時係播緊嗰啲唔知細碟咧，嗰啲咪一隻歌。咁你係咪嗰陣時係已經係好有經驗嘅？我又唔係喎，其實我做通宵咧，就係吳石輝覺得我唔係好夠經驗，所以咧叫做俾我一個長啲嘅時間去 train。我本來係做青春交響曲嘅，咁但係咧就做咗之後咧，佢哋覺得好似你嘅技術咧未係好得咩？你落去做下通宵先啊，磨練下先，咁就落咗去做通宵咯。其實個個咧，我哋訓練員咧，咁我哋都係輪住樓。我諗我嗰一屆嘅訓練班咧。我講出嚟大家都識㗎，有李克勤添啊，有阮兆祥啦，跟住就有梁兆輝、陳漢詩，係咯呢啲咯，咁就大家因為 Chris 同埋余建明就早我哋1年嘅，係啦，咁就我哋輪住咯，輪住幾晚咁樣，做通宵，係咯嚇，大家做通宵，所以應該係1個禮拜1晚啦。如果咁樣嚟講，係幾好好嘅 training，因為你。要自己 master 嗰4個鐘嚇，冇人幫你手嘅，炒粉你自己咩噶啦咁樣，係一個好大嘅挑戰，但係都係一個好好嘅享受，因為你好似感覺成個晚上咧聽啲自己中意嘅歌啦，有啲人又中意聽你啊，咁係好開心噶嘛。同埋你覺唔覺得咧，自己控制嗰啲panel 係啦 panel 好型㗎，嗰件好型㗎，係人哋睇到，譬如有時朋友嚟探我啦，或者陪我，哇佢覺得。點解你可以知道晒每一條點樣用，可以一心幾用㗎咧？咁我都覺得幾好玩咯。係冇錯。但係只係得我哋香港電台可以咁咯。嗰陣時，因為有台唔係咁樣嘅。佢哋係唔使咁樣，好似有聽。佢哋主要係自己係講嘢，跟住其實佢哋錄完音之後咧，又唔使剪，啲帶都係唔使自己剪嘅，係咯，即係好嘆好多。你覺得可以好嘆啦，但係都學少咗啲嘢咯。我覺得我寧願識晒，係啦，做唔做一件事，起碼就總之。到冇人幫手嘅時候，自己係可以完全搞得掂嘅。冇錯，阿 Vivian 啊，你而家咧就係一個叫全能嘅 media 嘅人啦，即係你有演戲、唱歌，blah blah blah 好多嘢。相比咧，你覺得做 DJ 咧，相比其他咧，有啲咩分別啊？即係如果你又經歷過做 DJ 啦，又出嚟唱個歌啦，拍戲啦，係個要求方面、有感受方面咧，有啲咩唔同咧？電影咧，哇，好犀利喎！即係個感染力一上演咧，全世界都認識你，全世界都中意你。係唱歌咧又係啦，哇，可以傳頌好遠嘅地方，個個都聽過你嘅歌曲。咁做 DJ 咧，會唔會相比起上嚟咧？你覺得呢一樣嘢，你覺得個感染力冇咁大，定係你會覺得有另外一種嘅感覺？因為你如果係成個畫面見到你咧，你可以分散好多注意力啊。咁你可能個聲唔夠靚嘅，你個樣夠靚就可以填補翻，或者你演技夠好。咁但係真係做 DJ 咧，我覺得聲一定要靚咯，真係好緊要咯。咁我就覺得我把聲唔夠靚嘅，所以我就好快唔做啦。同埋做得唔夠好嘅，即係我個對自己要求係覺得我係唔夠好。咁我記得阿蛋同我講，嗱，你做咁多嘢，咁你咪分散咗自己去即係努力嘅時間咯。咁你揀最啱你自己想發揮得好嘅嘢，你就放棄一啲你覺得你做得冇咁好嘅地方嘅工作啦。咁所以咧，同埋嗱，節目唔係咁多嘅啫嘛。咁譬如我仲做節目嘅話，咁我就壓住一個節目啦。咁新人又嚟緊啦。咁如果我退下嘅話咧，我放咗呢個機會出嚟咧，咁亦都可以俾新人可以有機會做節目，咁幾好咧？可能有更啱
比我更適合嘅人係可以做節目噶嘛。明白。咁我就覺得我唔想阻住地球轉。咁我的確有呢個諗法嘅。咁所以我就覺得俾更勝任嘅人去佔據一啲即係 airtime 咯。airtime 不過係嘅，因為嗰陣時你都有好多嘅不同嘅渠道去發揮自己嘅 talent 啦，演戲啊、唱歌啊，咁我亦都明白嘅。但係如果今日嗱，我哋咧再搞呢個我是 DJ 啦，咁你作為一位師姐啊，就過來人啦，會有啲咩建議，或者你覺得做 DJ 嘅人應該有啲乜嘢嘅具備嘅特質或者條件呢？咁樣正如有啲人考新 DJ 嘅時候，我好中意講嘢啊，咁樣，喂，個個都中意講嘢噶啦，咁你中意講嘢，你講嘢好唔好聽先得噶？你自己覺得咧，就係真係要好聽先咯，咁就唔使驚啲嘢唔識嘅，因為咧我都係乜都唔識，同埋唔諗到自己真係會學識晒嘅人，即係咁冇天分啊！我覺得自己咁都可以學識晒咁多嘢，即係可能係爭邊個快啲啊，邊個慢啲，咁唔緊要咯。你係要俾自己機會嚇。如果你真係想對做電台節目有興趣嘅話，咁我覺得係可以去嘗試嘅，即係可以放膽嘗試，因為我哋係唔怕即係唔怕跌低噶嘛。你喺跌低嗰度可以企翻起身噶嘛。冇錯。咁犯錯每人都會犯咯，咁俾機會自己犯錯去學精咯。咁其實好好玩嘅。真係唔係做節目咁簡單嘅，會令到你可能對音樂啦，或者我最中意係聲演嘅，即係譬如有套戲係完全係見唔到我嘅，但係我聲演一個角色，或者我配音，我都試過配音啊，係配一個日本嘅動畫，我係幫藥師丸博子，我就係配佢，咁佢係一個女主角嚟嘅，咁係講佢同一隻狗嘅故事，咁好好玩，好開心，咁嗰個。呢一樣嘢就可能喺電台度學翻嚟㗎，係啦。咁但係配音咪仲難啦，仲難㗎，要夾口型啦、時間啦、幾時開口、幾時收口啦，係啦，同埋你嘅聲要學翻嗰個公仔啦，係咪配合翻？係咁，但係我覺得係要有使命感嘅，即係唔係你一做咗節目之後咧，就唔係你個人嘅事啦，即係你要對個社會負責。咁你講嘅説話咧，其實你已經係公眾人物，咁你要對你自己講嘅説話要負責任。冇錯。咁其實你要一早係諗定你呢個人設，即係譬如阿 A 你想做電台節目啦，咁你係一個咩人設咧？你想帶俾而家，因為其實而家唔係咁簡單播歌啊咁樣咁簡單。你有咩 message 係？即係你善於去，你個 role 係咩咧？係啦，你係咩角色啦？你係一個即係其實係一個橋梁啊！你要傳播啲乜嘢嘅信息俾你想聽嘅人，咁一定要諗定咯。咁我覺得又唔係好個人嘅。你有個團隊啦，即係可能同監製要去商議咯，發掘你嘅即係長處係。其實難㗎呢樣嘢，即係揾自己嘅嗱。除咗頭先你所講，我好同意啦。即係其實阿 Vivian 講嗰種係好學院派嘅，就係話咧，你做一個 media man，你做一個傳媒人，你做緊一樣影響緊好多人嘅工作，所以唔好太掉以輕心，唔好噏得就噏，或者唔好講一啲咧你自己覺得啱嘅嘢，或者一啲社會上唔接受嘅，你係唔應該透過呢個大電波咧去傳遞一啲唔正確嘅嘢嘅。係啦，係我哋以前啲 professor 都係咁教我哋。第二樣嘢咧就係話，你做咗個 media man 啦，你點樣可以令到大家會喜歡聽你，而唔係聽阿 B、阿 A、阿 C 咧？你有咩特別先？你自己有咩特別先？係咪先？係啦，同埋你都要有承擔責任嘅能力，因為所有出自你口嘅嘢都係你講噶嘛。有人會錄低嘅，係啦，就永遠噶啦。咁以後。即係你講嗰句嘢，可能不斷會重複，即係大家會聽到啊咁樣，所以我覺得而家做呢一個廣播係難過我哋以前好多。其實一向都有呢一個責任嘅責任感係應該存在嘅。咁我哋想問下你啦，其實嗱，你外形好突出啦，咁你能夠喺幕前咧，令到好多人都話呢啲人好吸引啊，外貌好標青啊。但係你覺得做 DJ 其實外貌係咪咁重要咧？如果俾分嚟講，你覺得外貌10分佔幾多分呢？因為我嗰個時代嘅 DJ 咧，就都幾多係有做幕前嘅，咁所以可能你哋揀一啲新人出嚟，即係可能會兼顧咗多啲即係揀選嘅準則。咁但係我又覺得呢一個潮流又好似冇咗咯喎，好似即係
做廣播嘅咧，就係專心做廣播咯。咁同埋少咗音樂節目啊。係啊。咁而家好多都係傾談啦。咁係反而個腦袋緊要啲啊。係啦，轉得快唔快啊？咁譬如即係可能係我老公嗰啲。即係佢嗰種節目同你哋嗰啲節目，生活節目啲新，係啦，講時事啊，講社會嘅嘢啊，咁你要係好注意呢啲咯，做足功課咯。冇錯。其實我相信每一個人咧，總有啲係吸引人嘅，可能你個外形。咁如果你外形吸引，呢個世界好公平嘅，可能你講嘢嘅內容好吸引，你好有點子，你好有創意，呢一樣嘢其實都係你要考 DJ 嘅時候，你可以表現出嚟，唔係淨係靠個樣。所以就算如果你聽緊，你覺得自己嘅樣唔算係好突出嚇，咁但係唔緊要，你只要知道自己最叻乜嘢，你將你最叻嗰個表現出嚟已經 OK，可唔可以咁？係，同埋我覺得樣唔係最緊要，係character 最緊要。冇錯。係啊，你個即係有冇一個吸引人去聽你嘅特質喺你嘅節目裏邊嚇？點解要聽你？冇錯啦。點解要聽你嚇？點解要聽你咧？你要自己諗咯，諗到一個原因俾自己，你就可以去。呢個問題係長青嘅，每一個想做 DJ 嘅人問下自己：我擅長乜嘢？點解人哋要聽我？唔係聽其他 DJ。如果你揾到個答案咧，快啲報名，我是 DJ。好啦，咁啊，最後咧想問下 Vivian 啦，你有啲咩嘅建議啊？俾即將要考入我哋我是 DJ 呢一個嘅活動嘅朋友們，你有咩建議啊？即係嗱，我而家話俾你聽，你要咁，你要咁，你要咁，你有冇咩建議俾佢哋？千祈唔好話唔得。係啦。所有你覺得唔得嘅嘢咧，係真係可以學識嘅。咁我相信訓練你嘅人都會好盡力去幫你。咁俾自己多啲機會，千祈唔好自己即係投降先。係即係唔好未參加就哎呀我唔得噶啦，千祈唔好。試即係譬如我哋寫劇本一樣啫嘛，我點會識啫？冇諗過自己會識㗎。雖然我讀書嘅時候作文我好快嘅，永遠都係差唔多全班最快就可以。即係作完嘅人，咁但係我都冇諗過自己要寫一啲劇本，咁仲係要出街，係啦，仲要自己演埋，咁我覺得挑戰好好玩嘅。如果你做到嘅時候係好開心嘅。你而家叫我搞嗰啲機器，我都唔知幾驚，我幾乎係連屋企嗰啲電視都唔再識開添啊！即係簡直退化咗。係啊，我幾懷念我以前，哇！即係呢隻手又搞控制 panel， 係啊，搞緊呢隻碟，呢隻手又捽碟，跟住然之後搞卡機，真係好滿足，好滿足啊！係啊，我其實好想爭埋嗰個新聞報告，同埋嗰個讀埋新聞添啊！好想做呢一樣嘢，係啊，因為起碼我而家流利啦嘛。我覺得我以前唔流利嘅，咁但係就嗱，我都可以變成而家，我覺得我比較講嘢流利嘅一個人。以前我係覺得我完全係合乎流利係爭啲嘅，咁所以真係可以 train 出嚟嘅咯。真係可以進步嘅，係可以你不足嘅地方係可以係因為時間嘅訓練，你係可以修正嘅。嗱，參加我是 DJ 咧，幾樣作用嘅，我覺得第一咧，測試下自己，你覺得自己得，或者你覺得自己唔得，試下咯，點解唔試下？唔使驚俾人笑㗎。測試咯。第二樣嘢係一個好好嘅機會，進入一個好特別嘅工作環境。電台嘅節目主持人呢一樣嘢咧，我覺得係一個好大嘅、好有吸引力嘅崗位嚟。咁第三就係可以認識下而家喺娛樂圈啊，或者電，因為你有機會接觸噶嘛。即係我哋做節目主持人，譬如我今日訪問阿 Vivian，哇，好開心啊！嗰陣時候訪問譚詠麟，好開心啊！訪問邊個？即係呢個咧，都係我哋即係作為半係幕前幕後接觸下呢個啲明星咧，係一個好開心嘅嗬。你嗰時有冇呢個感覺㗎？有嘅。咁嗱，我想問你係 enjoy 自己係做節目啊，一個人啦，定係你中意有？我咩都中意。即係有成班人傾偈，你又開心。其實咧，我中意做電台咧，係乜嘢都中意。譬如我做過廣播劇嘅導演啦、監製啦嗰陣時，你都寫劇本㗎喎。我淨係廣播劇組㗎。我未入二台之前，我係跟李安球做廣播劇嘅。唔怪之你把聲咁好聽。所以嗰陣時阿衛斯理啊，或者好多嗰啲劇咧，我有份 produce 㗎，即係多年之前。你都監製過我節目㗎。係啊，二人世界啊嘛。係啊，係我最中意嘅一個節目。我都中意你兩位嘅合作，真係好好笑㗎，好有火花。同阿黃海芹。到而家咧，我都覺得 Chris 係我台上邊嘅一個最佳拍檔。總之咧，我哋一齊嘅時候咧，就好好笑㗎啦，就大家變翻細路仔啊！即係雖然我哋已經幾十歲，重拾翻當年嗰種感覺，但係一齊嘅時候咧，好似變翻廿幾歲。你又笑下我，又笑下你咁樣。係啊，咁我當然佢而家好
好冇所謂㗎，你笑佢佢又好接受，好玩得㗎。咁嚟啦，你最中意自己咩節目啊？我自己最中意都係3個節目的心。我頭先咧喺咪後咧，即係未開始之後同阿 Vivian 講，其實咧阿 Jo 咧係我人生裏邊，我人生撞過好多幅像啊！即係令到我點講咧？即係由一個地底嚟咧，我曾經唔係好識做節目啦，先講過啦。咁做個節目，大家都覺得唔得啊咁樣。咁跟住你做下通宵算啦咁樣。咁我以為我以後都係咁噶啦。咁我係撞到好多幅像，幫咗我，令到好似發掘咗我另外一面出嚟咁樣。即係我以前係一嚿石頭，咁原來有一日有啲人將我磨下，咦原來都靚靚地，拎住咦 OK 都。即係唔係最叻嘅，唔係最靚嘅鑽石都可以拎得出去賣喎咁樣，咁所以後來咧就有清晨發育人啦，同阿 Sarah 做咗啦，咁大家話都幾好笑喎，喺週末咁啊清晨發育人啦，咁到後來有一個星期日嘅節目，因為星期日係冇咩人願意做嘅，因為星期日個個都去玩嘅啦咁樣，於是咧就話梁繼璋你諗一個節目啦咁當時我又唔係好識人喎，咁問下阿曾志華，佢掉咗兩個名，一個邵國華，一個倪震，俾兩個名你自己同佢哋傾啦，咁就。撞下就，同埋最初我哋唔係講愛情嘅，後來因為其中有個環節叫聽歌學追女仔，咁啲人好中意，咁我哋傾落就話不如咁啦，我哋成個節目講晒拍拖啊，講追女仔啦，咁就變成一個愛情節目咯。你哋嗰個節目真係好犀利，犀利到咧仲有唱片公司請你哋錄歌啊，歌咯，出黑膠碟啊，出黑膠碟啊，仲賣到唔知金定白金喎。OK 啦，電台仲有冇隻碟啊？我覺得要聽咯，有嘅，要拎出嚟播下咯。所以嗱，即係有時有啲嘢係真係要行第一步，然之後就會有好多步，同埋好多路俾你繼續去行，但係都要靠你行第一步。係啊，如果我冇電台呢一個訓練咧，我覺得真係幫咗我之後嘅工作，即係我成為一個演員啊。我成為一個歌手啊！真係對我有好大嘅幫助嘅。講翻轉頭咧，你覺得咧，你嗰陣時咧喺電台裏邊咧，你最欣賞邊個 DJ 喺你身邊？其實嗰陣時你嗰一輩咧好多好叻嘅前輩，好多好叻嘅前輩，係咪啊？係啊！阿 Blanche 又好犀利啦，好犀利。阿丹就更加犀利啦，犀利。係啊，其實 Chris 都好犀利㗎，Chris 好犀利。哇！嗰時迷到幾多女仔啊？佢反應快啊，同埋佢嗰個本事咧。即係其實我嗰陣時係做嗰個二人世界嗰個短劇，你知話我哋係 live 做噶嘛，佢係霸晒所有嘢嚟做嘅。佢連聲效啦，係啊，做演戲，即刻個音效啊，係現場，佢已經係可以一手佢腳雖然冇用啦嚇，即係我形容佢腳都出埋，即係可以係咁好流利，好靈活，唔會炒粉，同埋咧係極度俾電台嘅人好有安全感嘅咯，即係有佢咧，你覺得個節目就係會 OK 嘅啦，會好啊，唔係 OK 係會。係啊，咁同埋咧變咗係，我覺得佢喺我隔離咧，我係一個強心針咁樣一個人咯，好放心。佢拍嘅時候係好開心，係啦，真係好多好難忘嘅即係記憶嘅，係啦喺電台。好，咁如果大家想成為電台嘅未來嘅接班人，或者未來喺電台嗰個殿堂上面寫有周慧敏啦，有邊個有埋你個名咧，就快啲參加我是 DJ。我哋今日非常多謝 Vivian 周慧敏，再一次多謝你，得閒翻嚟又探下我哋，好唔好？多謝你 Michael，多謝晒。